各位朋友你哋好啊！咁又係26號嘅凌晨啊，而家去到咁又係做完嘢啦。咁啊啱啱就搞咗兩首嘅嗰個歌曲個旋律上去。咁啊一首就係姜濤啦，咁一首就係中島美嘉啦。咁呢位歌手又係我好中意啦。咁真係好勁嘅歌手啦。咁啊好啦，咁啊呢條片又講翻個姜濤事件嘅。咁即係我喺度強調就係我講同一件事呢，通常開嘅片都唔會太多，都係兩三四條或者係三四條咁樣啦。咁啊，除咗可伯事件咧，就開咗成10條片出嚟。咁因為即係我呢個 channel 係即係想比較正能量啲啦，即係唔好話淨係講啲負面嘢。咁就算係講負面嘢咧，都講一個解決嘅方法出嚟。咁啊希望即係大家和和氣氣咁樣交個朋友啦。咁啊啱啱姜濤即係之前嗰條片啦，都係一個墮海嘅片。咁跟住我而家呢一條片嗰個目錄嗰度咧就 cut 咗個墮海嗰度咧，因為都過去咗啦嚇，即係等於大家即係你琴日食過嘅飯你都未必記得㗎啦嚇。咁啊諸如此類，跟住面對你嘅人生咁啦嚇，面對你嘅飯咁樣啦嚇。咁啊呢條片咧就因為有啲留言嘅觀眾咧，佢都有啲 hacker 啊，都仲係即係有一兩個 hacker 好奇怪，即係都係啲應該都係啲 AI account 或者假 account 啦。咁啊有個挑機嘅account 咧，我就直情剁走咗佢噶啦。呢個我就學其他 KOL 喺度，因為費事篤眼篤鼻嘅，有時有啲呢啲咁嘅 account 嘅嘢咧。咁啊跟住有個 account 咧就仲留喺嗰個留言區度，即係大家碌翻落去都睇到。咁佢咧就應該冇睇我啲片嘅，因為我篤翻入去佢 account 應該都係假 account 諸如此類嗰啲啦。咁或者係 hacker 咁啊但係借住呢樣嘢咧，我都想再講下姜濤嗰個事件嚇。咁啊嗱咁呢個咁嘅 account 咧，佢就話你驚啊？你都係真話的清高，你都係即係其實佢嘅意思就唔想太過粗魯嚇，即係話我扮晒嘢唔敢講姜濤咧係唱歌唔得咁樣可能我喺呢度咧就同呢位觀眾咧，我會強調咧，小弟聽嘅歌咧應該唔會比你少嘅嚇。我係華洋黑白、印度啊，甚至乎伊朗而家打緊仗嘅伊朗嘅歌我都有聽。咁伊朗咧我查開少少題外話，伊朗咧有首愛好和平嘅歌咧，就係有個女歌手同埋有個男歌手佢哋分別都有唱過。咁雖然好短，大家喺 YouTube 上面 search 伊朗歌曲，咁就應該係得一首嘅啫嚇。因為我啱啱 search 過都仲喺度嘅，可能即係大家要快啲 search 下。可能我呢條片出咗去之後咧一講啦，可能唔知嚇，因為而家個局勢問題，可能 YouTube 會剁咗佢嚇，唔知嚇咁其實咧歌呢樣嘢咧就唔使拗到面紅耳熱嘅，好似周星馳嘅片話齋，喂吟詩作對啊，原本就係即係玩樂嚟嘅啫嘛，大家交流下啫嘛。咁你嘔狗幾兩血，咁我點樣同你玩咧？係咪先嗱？咁呢位觀眾啊，咁我當佢係人先啦。咁嗱，其實講真，姜濤係咪唔識唱歌？係咪真係咁差咧？肯定就唔係啦。不如我做個測驗先，即係我拆開少少又嗱，如果你喺2秒以內答到我以下嘅問題嘅話咧，咁你咧就應該對香港現時嘅情況都比較清晰啦。咁嗱，個問題係咩咧？就係香港現存嘅歌手，由16歲至到25歲嘅歌手有邊幾個？咁有冇即係啲觀眾朋友咧聽到呢個即係問題嘅時候，都應該會愕嘅嚇，因為我都見到我都問過我啲朋友嘅，咁有個好朋友都愕嘅，係啊。呢條片咧開之前咧，我就即係有玩，即係同啲朋友即係傾下偈咁樣當玩咁樣。呢個問題咧，啲朋友都答唔出㗎。
即係我同一兩個朋友玩過咁啊。點解會答唔出咧？如果我呢代嘅人咧，就係一講就係張學友、譚詠麟啊，即係容祖兒啊、楊千嬅諸如此類，一路數落去葉倩文咧，哇，好多好多好多。不過呢啲神級嘅歌手咧，即係佢哋已經年紀大啦，的確係劉德華諸如此類都係大啦，係嘛個年紀。咁我頭先個年齡層就係16到25歲啊，咁你數唔到幾多嘢。好啦，跟住你再諗翻落嚟嘅時候，咦，會唔會係嚴明熙咧？係嘛，或者係即係 Yumi 啊諸如此類？咦，咁嗰啲咪就係星夢咯，係嘛？星夢啊，跟住再數落去中年好聲音啦，係咪？咁中年好聲音咧就係超過咗25歲，通常都係嘛？好啦，咁你嘅認知可能就係得嗰啲啦。好啦，今日跟住咧唔係直屬 TVB 噶啦，係咪啊？即係譬如衛蘭衛詩咁樣啊，即係我呢度唔講是非啊，淨係講歌手嘅。咦？但係佢哋都超過咗25歲，係嘛？咁仲有幾多啊？仲有幾多咧？好啦，跟住再數落去，咦？到 Mila 啦，係嘛？Mila 有幾多個係仲喺25歲裏面咧？咁大家會唔會醒覺到我嘅問題係乜嘢？就係香港現存青黃不接，包括歌手在內，係一個極之嚴重嘅問題。呢個絕對對我哋個樂壇又好，對我哋個文化界又好，係一個癌症嚟嘅，係致命傷嚟嘅。即係你唔醫佢嘅話，你就死㗎。好簡單樣嘢，你醫佢咧，起碼有一線嘅生存機會，或者有機會出現奇蹟，可以打散個癌細胞。咁呢個即係一個比喻啦。咁希望可以我哋個樂壇延續多少少落去啦，係嘛？咁因為點解咧？你16到25歲咧，正正就係佢哋最當旺、最有活力嘅時候。因為一個歌手咧，唔係淨係一碌木咁樣喺個台嗰度唱歌㗎，絕對唔係。所以喺我啱啱掟上去嘅時候咧，有姜濤嘅演唱會，我專登做出嚟嘅。姜濤嘅演唱會，中島美嘉嘅 live。咁點解會係咁做咧？就係當你一個歌手唔係年青嘅時候，你喺個台嗰度咧，自然你就喐得少咗。咁中島美嘉咧，佢即係今年就係42歲啦。咁佢呢個年齡咧，仲可以擺到出嚟。但係你再諗下，再上去，如果去到50幾歲嘅咧，佢開始越嚟越唔喐噶啦。即係好少好似郭富城咧咁敬業樂業、咁專業咧，跳到即係呢個年紀都仲跳緊。咁但係問題，郭富城都係已經即係老啦。即係講真，我都相信咧，上一代嘅歌手咧，好想下一代嘅歌手或者下兩代嘅歌手係有承繼者嘅。咁但係大圍嘅環境，即係其實唔單止淨係香港咁細嘅地方，其實喺美國你 search 下，即係年輕嘅歌手，我頭先嘅年齡層歌手其實都已經變到好少啦。好多都係坊間咧，即係佢自己喺度玩喺個網嗰度咁樣。但係你話直屬公司嘅歌手有幾多個？真係越嚟越少。再唱到歌嗰啲已經係超過咗25歲。嗱，呢個係全球化嘅嘢。咁我帶出嘅問題咧，就係香港其實呢個問題，如果你唔理，大家都係互相再爭鬥，無啦啦你就將個音樂咧就呃咗落去政治。我唔中意佢，跟住咧好似而家姜濤咁樣，佢出咗事，即係跌咗落個海嗰度，咁就當然好多唔中意姜濤嘅嘢，唔理佢真人定好咩都好啦。咁就一路數落去啦，一路數落去，數到咧，哇！真係好似無地自容咁樣。所以我就係做咗呢個 live 出嚟。我要講解一樣好重要嘅嘢。其實音樂嘅種類 N 咁多，淨係 Jazz 都好多種，都未計 R&B， 未計巴樂嘅音樂，係啊。其實音樂好多種，但係我哋華人裏面聽嘅咧係好少嘅。嗰個範圍好少，即係好簡單。我哋華人裏面咧，除咗你嚮往 disco 嘅嘢咧，你好少聽 metal 類型嘅歌，因為佢好嘈。咁但係其實佢音樂裏面佢都係包含在內嘅。
咁所以咧，我哋華人裏面咧最多聽嘅都係屬於巴洛形式嘅嘢，有時咧就係 jazz blues 嘅嘢，咁有時係 cool jazz 嘅嘢。咁其實咧呢一啲嘢咧，即係講真，我哋聽個範疇好少嘅，所以咧我就會喺即係而家互聯網方面啦，係咪？即係撇除咗個音質先。喺個互聯網嗰度咧，你可以搜尋邊啲歌好聽，你咪不斷聽咯，好多啊！你即係你 Apple Music 啊，諸如此類啊，或者係即係Google 上面啊 N 咁多。其實你係咪真係聽得晒全世界嘅歌咧？姜濤係咪真係唔識唱歌咧？係嘛？呢一樣嘢係好重要嘅信息嚟。姜濤絕對係識唱歌，因為由佢出道咧，我就一路睇住佢。但係我真係冇時間去即係之前有講過 Mirror 少少，但係我冇時間咧去逐個歌手去講。咁而家可能即係都可能要的起心肝啲，要講多啲啦嚇，因為都見到香港個樂壇真係古古怪怪嚇。咁希望盡小弟嘅一分力咧，可以帶嚟少少和平啦嚇，即係因為我都老啦嘛嚇，咁我都希望下一代嘅樂壇嘅人咧，就希望佢哋真係有一個發展喺度咯。咁呢啲唔係一個人可以做到嘅嘢，係集體做到嘅嘢。咁好啦，翻去個話題裡面啦，最重要嘅 point 啦，咁就都睇到好多藍營裡面嘅嘢嚇，即係都幸災樂禍嘅嘢啦。咁有個 account 就係話，哇！你睇到嗰樣嘢係咪即係上一條片啦？係咪老作啊？我都睇唔到呢啲嘢。佢又唔講係乜嘢喎嚇。咁好啦，呢一啲咁嘢你可以睇翻藍營又好咩都好，總之唔中意姜濤嘅人咧，你睇下佢哋係點樣去講咪知咯。咁即係呢啲假 account 我就費事理佢啦嚇。咁姜濤係咪真係唔識唱歌？係冇可能嘅，因為佢係識唱歌。首先，我喺呢度分析佢個聲底先。其實咧，佢個中低音部分咧，其實好似阿長哥㗎嚇，即係阿長哥咧，佢唱嘅歌咧，即係佢一把聲咧帶有少少嘅煙聲，好少嘅。咁呢下嘢咧係好磁性嘅歌。咁佢其實咧中低音部分嘅時候就真係幾似㗎。好啦，跟住中高音部分，即係講緊係連音啊，即係中開始偏高，開始到高音。咁其實呢度係有3樣嘢喺度。咁呢樣嘢咧，其實佢係有啲似郭富城㗎。你聽翻郭富城年青嘅時候嗰把聲，即係譬如嗰個。即係愛你嗰首歌啦，諸如此類啦嚇。望鄉啊嗰啲啦，都真係似㗎，係啊。咁所以咧，阿姜濤咧，我啱啱揀嘅呢首歌，我就專登係揀咗一個啦。呢一首歌咧，即係掩着眼去愛你咁樣。咁呢首歌咧，其實佢就係似呢個郭富城年青嘅時候嗰把聲唱出嚟。咁呢樣嘢其實我係好欣賞佢哋呢一班年青人嘅，因為點解呢？因為佢呢一班年青人咧咁後生嘅時候咧，佢揾到佢自己把聲。首先，我重複一次，中低音部分佢似李翰祥，所以咧佢少用啲中低音嘅，因為嗰個聲咧佢唱出嚟嘅時候咧有少少揦住啊，少少揦住。嗱，呢個係我平心而論啦，fans 們聽到就唔好誤會咧，即係我話佢唔得。係錯咗嚇，係調翻轉，係因為佢揾到佢自己中低音部分似阿李翰祥嗰個聲，即係我呢個係作比喻，其實係佢嗰個聲線嚟嘅。咁呢樣嘢咧，佢係非常之幸運嘅，因為好多歌手都揾唔到自己把聲嘅。即係我就嚟即係。呢條片之後咧，我會講阿黃渤嗰首歌啦。咁因為呢個係題外話啦嚇。咁黃渤嗰首歌還黃渤嗰首歌。咁其實一個歌手能夠可以揾到咧佢嘅中高音部分，能夠揾到佢嘅中低音部分，係已經非常非常之好運，不特止，仲要係真係佢努力去練習先至可以練習到佢而家
擁有嘅佢自己嘅聲線出嚟。所以姜濤咧，我一路睇佢出道，跟住一路即係佢全民造星嘅時候啦，咁啊跟住開始有自己嘅歌。佢一路嚟嘅時候咧，其實咧佢一路係練習緊佢自己嘅呢兩把聲。咁呢兩把聲出咗嘅時候，其實好簡單一樣嘢啫嘛。即係如果我哋聽歌嘅人咧，即係呢個係可能我個人見解嚇。咁啊，其實阿姜濤咪就係郭富城加李翰祥嘅混合版咯，係嘛？咁呢個咪就係一個新生嘅歌手咯，係嘛？就係咁簡單，即係唔係就咁模仿其他嘅歌手咁樣唱出嚟咯。咁呢啲歌手去邊度揾啊？嚇！咁跟住咧我都睇到即係有啲人話佢即係唱歌走音咁嗰樣嘢。喂，咁呢個 live 裏面一個咁年輕嘅歌手走一兩個音其實算啦。即係佢唔係 official 裏面即係改嗰樣嘢啊嘛。咁甚至乎佢其實如果真係肯起上嚟嘅時候，你喺現場 live 嘅時候，如果佢真係走音，可以翻去 studio 佢再執翻佢噶嘛，係嘛？咁所以我覺得有時咧，即係音樂就唔使咁即係挑剔得咁犀利嘅。即係一個人係會進步，因為包括佢而家咁後生，係咪先？佢而家咁後生，咁一路進步落去咯。咁佢唱到35歲、40歲，咁咪開始有味道咯，係嘛？即係如果你翻去我頭先個問題，你都諗唔到有幾多個歌手可以代表香港嘅話，係咪先？咁呢一班就係真係香港嘅歌手嚟嘅。我呢個人咧就唔係藍同黃，我係一個人嚟嘅，大佬。我係有感情嘅人嚟㗎，即係我做錯咗咪認咯，咪同人講對唔住咯，係咪先？咁有時有啲嘢你如果係即係唔可以即時俾翻人嘅時候，即係你咪之後俾翻人咯，就唔使去詆毀人㗎嘛，大佬，係咪先？即係所以有時有啲嘢我覺得音樂上嘅嘢就唔需要貫徹喺政治裡面嘅，因為我覺得音樂係人類最後嘅生存武器嚟嘅。因為點解呢？音樂可以帶俾我哋人性個抒發，我哋可以用音樂，大家可以交流，跟住用音樂可以陶冶性情，係咪先？喂，呢啲嘢講真，音樂係即係比較高尚啲嘅精神情操嚟㗎嘛，係咪先？咁你如果係用一啲即係負面嘅嘢污染咗佢，咁係你嘅問題啫，係咪先？好啦，咁所以咧，即係喺呢一度咧，我都想打一個信息咧，就係俾一啲唔中意姜濤嘅人。嗱，我就好尊重每一個喺舞台表演嘅歌手嘅，因為我本身即係嗰個聲咧就唔適合唱歌嘅。就算我知道嗰啲 technical 嘅嘢，我都即係懶得去練，因為我知道我唔可能係成為到一個歌手。但係我係成為到一個監聽嘅人員同埋一個播放嘅人員，就呢樣嘢係我自己知道自己肯定嘅嘢，所以我嘅要求對歌嘅要求都好高。好啦，咁喺呢一度咧，我就想講俾一啲唔中意姜濤嘅朋友咧，你唔好帶有政治色彩去睇每一樣嘢先。咁當然呢個point 咧就比較敏感啊。咁大家唔好動氣啦。咁大家做個交流，即係耐心啲聽就 OK 啦嚇。咁好多人都話啦，佢哋 Mirror 成日都話即係武漢肺炎嚇。咁跟住咧就話帶有黃色心黃咁樣。喂，其實我喺呢度咧都好想帶一個意識出嚟咧，係咪我哋一生人係要攬住2019年嘅嘢過世呢？我哋可唔可以大家放低啲？平心而論，2019年我之前都講咗好多，我而家講幾句就算啦。2019年好明顯就係軍事嘅 mind control 嚟嘅。呢一班嘅後生仔啱定係唔啱都好啦，呢啲嘢真係過去咗啦。咁好似周星馳套戲話齋，喂，人生匆匆幾廿年，冇理由做一兩次嘢就唔俾佢機會翻轉頭啊！就算啱唔啱都好啦。咁大家個理念唔同啫，係咪先？咁起碼其他人我唔講字，起碼姜濤呢個人佢冇出去掟磚啦，係嘛？即係你有掟磚就要俾人拉，因為你一行使暴力就肯定係犯法。咁但係
應該都佢都冇出去掟磚啦，同埋好似而家咁樣，即係佢喺歌唱事業嗰度咧，都應該係帶咗好多歡樂咧嚇，俾佢嘅觀眾啊嘛，係咪先？咁你如果係將一個政治嘅層面大家互呃嘅話，喂，咁個音樂仲要嚟做咩啊？嚇，個音樂咪變咗係廢咗咯，係咪先？咁你係咪真係從音樂裡面出發去評定呢一個人先？咁啊，呢一啲就係即係大家雙方面嘅偏激，所以喺我呢條片嗰度咧，亦都係好希望做個總結，就係音樂其實真係人類最後嘅和平嚟嘅。如果你將佢污染咗嘅話咧，唔單止你自己冇和平，人哋都唔會有和平嘅。咁我係崇尚和平嘅。如果你話即係要用打仗啊，要用人命去換啊，要用仇恨去換嘅話，咁我寧願唔玩呢個遊戲咯，係嘛？咁簡單，即係我嘅立場係咁樣。咁所以姜濤由佢而家發生咗呢件事，咁啊跟住有啲即係我又炒咗少少啦。咁啊有啲觀眾都話啦，即係哇喺浸親水。咁啊，又要馬上出席個活動，跟住又要飛去巴黎嗰樣嘢，咁啊，哇，會唔會好苛刻啊？咁樣嗱，咁呢啲嘢咧就係即係其實係雙向嘅，即係嗰把口嘅人哋講乜都好啦。咁但係我自己個心態咧，我就會覺得即係大家放鬆啲咯，即係好簡單一樣嘢。即係如果姜濤佢真係起唔到身嘅。嗱，如果真係起唔到身嘅，佢都唔能夠出席嗰啲event 啊，或者係飛去巴黎啊，諸如此類啦，係咪？咁另外一樣嘢咧，如果佢哋係即係有啲義氣啊，即係想保住呢個 job 咁樣，咁佢就夾硬嚟，咁即係可能係佢嘅意願嚟㗎嘛。咁呢樣嘢亦都係其中嘅一個即係可能出現嘅嘢㗎嘛。咁第三樣嘢咧就係喺而家咁困難嘅時勢，講真，你成個 ViuTV 靠乜嘢去養啊？講真，Mirror 都幫到好多手㗎，即係姜濤都幫到好多手。咁佢可能係因為即係如果係損失咗呢一啲咁嘅 event 咧，會造成不良影響，所以夾硬谷埋佢咯。咁啊跟住先投咯。咁呢個亦都係其中一樣嘅發生嘅嘢。咁所以有好多嘢咧，即係如果大家冷靜啲去諗一諗嘅時候咧，就未必個世界就咁嘈吵咯，咁嘈吵啦。好啦，咁啊嗱，呢條片咧就我就分析到呢度啦，或者講到呢度啦。咁啊，大家真係平心靜氣啲，你聽一聽阿姜濤喺 live 裏面嗰首歌，佢嗰種嘅語調啊，佢嗰種嘅唱法咧，其實都係一個歌手嘅即係成績嚟㗎。咁所以喺呢度就想帶俾一啲即係互相攻擊嘅朋友都好啦。音樂試下大家放低啲去感受下姜濤嗰種嘅即係妖妖地嘅韻味唱出嚟嘅嘢咧。而家香港都比較少呢類型嘅歌手可以唱到。咁當然有啲拗頸嘅朋友就話：我揾個出嚟都得啦。咁你咪揾個出嚟咯。咁嗰個人可唔可以取代姜濤咧？咁啊，公道就自在人心㗎啦。咁至於你話佢哋嗰個王嗰度到底點樣去解釋嗰樣嘢？咁我頭先就已經講咗啦。Mind control 呢樣嘢，無論佢係明星又好咩都好，軍事用嘅 mind control 係好恐怖啊！咁所以大家即係造成咗香港一個斷層咧，咁就冇辦法。我一個人係唔可能修補到呢個斷層嘅，我只可以帶出就係話，如果大家咁樣落去嘅時候咧，呢個斷層不斷擴大嘅時候咧，成個樂壇可能真係崩潰啦。咁啊加上個經濟唔掂啦，咁啊真係會滅亡嘅。再加上其他嘅地方真係會攝埋入嚟，咁咪你嘅地位咪越嚟越低咯。咁其實冇着數嘅呢啲嘢，係咪先？係咪先？嗱，咁啊好啦，咁啊呢條片啊費事咁沉醉講咁長啦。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先。咁我下一條片咧就應該講黃渤首歌，即係解釋下首歌，因為我好欣賞黃渤把聲諸如此類啦。係啊，咁啊總之音樂希望大家都和平啲嘅感受啦。好，咁啊對音樂就不對人，
咁呢樣嘢咧就我好希望帶俾大家啦，喺呢條片嚇咁啊，大家成熟啲咁樣啦，用個初心去感受音樂嗰種嘅快樂啊諸如此類咧。好，咁啊，多謝大家嘅支持先，咁我哋下條片見，thank you，拜拜。